我想回應翻頭先第一位聽眾啊，其實咧拜四個角真係唔得㗎。啊！喂，咁啊大鑊！喂，今晚不如大家打嚟投下票得唔得啦？唉，真係。因為可能我細個都多啲感應啦。其實我細個喺即係同爹哋媽咪住喺深水埗大，即係住唐樓都好多㗎。即係我都知佢有拜四角都係有㗎啦。係。咁後來就住咗去荃灣9米麗 X 花園嘅。OK。咁嗰時第一手入去住嘅已經，咁啊又係媽咪做呢啲儀式㗎啦，又係拜四角。咁嗰時有埋地主㗎啦。係。但係我都會半夜瞓下覺都即係有啲嘢俾嘢擲啦，亦都會聽到啲即係有啲嘢人有女人同我講嘢，鬼食泥咁同我講嘢嘅。係。咁其實你話拜四角有咩用？冇用㗎。咁到我去到我自己出嚟住，都係喺翻嗰度啦，搬咗出嚟住。咁我住嗰度咧，就因為我自己都唔識㗎，我都有拜四個角嘅，但係就冇地主。咁嗰陣時我搬入去住冇幾耐，就已經發生啲事㗎啦。就係我瞓下咧，我張床就即係雙人床嚟嘅，咁我瞓出邊，咁我瞓下半夜咧就有唔知有啲咩物體啦，會喺個床尾度跳嘅。我淨感覺到。係感覺到跳嘅，但係我就好一嚟我攰，二嚟我都唯有就繼續瞓嘅啫。咁但係就去到因為其實我個業主咧，佢就係移民咗去澳洲嘅。咁佢辦嘅手續都揾佢細佬同我辦嘅。咁但係直至到有一次最厲害咧，就係因為我都估係有啲嘢嘅，因為突然間過咗新年農曆新年之後咧，有一次就直情佢揾我，佢就話想佢會翻嚟香港1個禮拜，咁就想上嚟間屋度望一望啦咁樣。咁其實我就好直覺覺得好奇怪，因為通常如果移民去好遠嘅人唔會農曆新年後翻嚟噶嘛，通常會即係農曆年翻嚟過新年噶啦。咁不如為意啦咁，但係佢打完電話都第2日啫，夜晚。無啦啦夜晚係我瞓下一覺，係有人係好大砰砰砰砰砰咁同我棟門嘅。咁我就好驚，因為其實我得一個人住，我以為有賊定咩，只會有人入到嚟。咁我就打開咗棟門，就見到有個着住嗰啲唐裝灰色唐裝嘅阿伯，睇唔到佢面㗎，好近距離，一打開房門已經見到佢。你係房門定係大門啊？房門嚇，佢已經入咗屋噶咯喎，已經即係話入咗屋噶啦。咁我就淨咧係即係大家距離好近嘅，一打開門見到佢，咁就睇唔到五官嘅，好朦噶。咁我又唔知好直覺話聽，你揾個人走咗噶啦咁突然間咧就成個人扎醒咗，係成身冷汗嘅。咁即係但係當其實係好真實，好真實，好真實。咁後來就即係出咗件事之後咧，咁我打個俾業主嘅，咁佢就支吾以對啦。咁即係我都估係噶啦，咁但係就冇辦法咯。咁你話拜四個角其實係冇用㗎。即係你做咗噶啦，已經做咗啦，做足晒噶啦。咁後來我就揾咗師傅，咁師傅嚟幫我睇完之後幫我封屋，咁先至真係靜晒。因為我啱啱入嚟住，即係入去住嘅時候咧，都好嘈噶，即係又係。即係有拉凳啊，滴滴仔乜都有嘅，嘈到不得了嘅。咁但係佢同我封完屋之後咧，就真係靜晒喎。咁但係咩事咧？個原因點解佢一路喺度？個原因知唔知咧？其實有冇㗎喎。其實我估咧，其實因為師傅同我講就其實一直都冇封屋。咁其實你淨係擺四角，你又冇地主喎。咁其實啲嘢就會自出自入咯。咦？你而家講咗個 point 喎，係咪擺四角一定要有地主㗎？嗱，唔係，係咯，又唔一定嘅喎。其實拜後來我學咗翻嚟就係咧，你其實拜四角好似頭先第二位觀眾嘅聽眾咁嘛，你係同佢打個招呼。咁其實係需要請佢哋走，即係通知聲去請佢哋走嘅。係。咁佢化寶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去收嘢就走㗎啦嘛。咁但係你當其時如果冇封屋嘅話，其實係冇用㗎。走咗一批啫嘛。即係最重要係佢要封屋，即係做呢個儀式，係咪要咁樣？其實有啲好簡單嘅動作就已經封到㗎。係點樣？我又唔可以咁樣，會方便我會打，好似OK，係啊，費事打嚟飯碗啦。OK 嚇。但其實係咪先？即係一陣間即係咪後可以話俾你聽嘅。其實你話任何人都做到㗎，呢任何人做到嘅其實係啊，有啲巧妙嘅啫。喂，唔怕講啫，分享下啫，唔使打爛飯碗㗎呢啲。怕唔怕㗎？唔怕，咁你分享啫，係咪啊？因為其實咧，通常咧去衣紙鋪咧就會有啲嘢賣㗎，係錄製錢㗎。
六帝錢我聽過係六帝錢，係啦，六帝錢即係佢係即6個皇帝㗎嘛，係啊，順治、康熙、雍正咁排落去㗎嘛，其實唔使開光㗎。其實喺個門外邊咧擺翻喺度咧，向出咧就已經封咗道門㗎啦。咁就叫封屋㗎啦。封屋㗎啦，但係其實未正式搬入去嘅時候咧，窗邊都要封埋咯。係。咁其實真係，即係嗱，你話我自己就親身試，就真係發現係有效嘅。即係其實個息爐話俾你聽，唔好再入嚟嘅。哦 ，OK。係個息爐嚟嘅，咁係啦，咁自此就真係靜晒。咁所以其實我諗呢啲就見仁見智咯。係啊，我諗亦都係咁講啦。就算你話冇做呢個封屋儀式，咁有啲人都話冇事嘅原因，可能咁你都係睇嗰個靈體咯，係咪啊？即係佢覺得原來而家有人住咯，咁我算啦，我走啦。咁可能有啲冧啲嘅，咁咪走咯。有啲唔中意嘅，咁我繼續留咯，係咪啊？即係人都又或者唔係本身可能佢住得耐過我哋啊嘛。係咁，同埋有啲嘢即係唔同嘅人嘅性格，咁鬼嘅靈體都有性格噶嘛。佢覺得原來你住啦，算啦，我唔搞你啦，得啦，走啦，OK， 食完餐嘢咪走，冇事咯，係咪啊？所以係啊，我諗見仁見智啦，即係我就咁即係見係咁咯。其實我住嗰度好耐，即係住幾個單位噶啦，唔同單位噶啦。咁其實你話好似之前你有講，咪有一集係講啲先人噶嘛，又係好得意，因為其實嗰時我婆唔喺度咧，佢冇去過我屋企噶，但佢真係翻嚟揾我哋咯。咁你有咩需求翻嚟？佢冇需求，其實我媽咪嗰陣時，我媽係好唔興同我講呢啲嘢嘅，即係同呢啲逢親呢啲古怪嘢佢就唔講嘅。咁嗰時我婆婆走嘅時候，我婆婆好錫我嘅，咁但係佢走嘅時候，我連佢即係幾時翻嚟我都唔知㗎。同埋因為佢唔係同我哋住啊嘛，佢同我舅父住啫嘛。咁有一晚咧，係我好清楚知道，感覺到佢翻嚟，佢會掃我咯。掃我咯，咁我就知佢翻嚟，咁然之後我第二日有問我媽咪嘅，講我媽咪冇出聲，咁我就已經知應該係㗎啦嗰晚，即係其實真係唔係淨係識，佢唔係淨係翻去佢住嗰度，佢識得嚟我度。冇錯，我呢個聽過，其實去到佢想去嘅地方。係啦，可唔可以咁講？係啦，佢識得嚟，同埋係真係好神奇嘅一樣嘢。雖然我知你唔中意講夢㗎啦，不過就真係佢佢翻咗嚟揾我之後咧，有一晚咧，我夜晚因為夜晚見到佢，我同佢追逐，咁但係咧嗰笪地方我唔識去㗎，即係唔知咩地方嚟㗎。但係到我媽咪帶我去翻佢個位嘅時候咧，即係安晒位㗎啦，我先知嗰度係青松觀咯。即係我係未去過嘅，嗰笪地方我未去過。係。咁係好神奇嘅呢啲嘢真係。有人問嗰個六帝錢點為之向出喎？你答唔答到呢個問題啊？答到。其實咧就係自向出邊。OK， 自向出，因為有兩邊噶嘛，意思係咪咁樣？係咪？係啦，自向出，但係就唔好用啲膠紙封晒喎。可能要用雙面膠紙，或者你用即係要用啲膠仔後邊連。就唔好封住嗰個字係嘛？唔好。係啦，要有空氣接觸到佢嘅。係啦，咁就有效嘅。咁即係凍起佢啦，係嘛？唔使凍嘅，打橫得噶啦，就喺個門楣上邊連咯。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喺門出邊。自向出。係啦，自向出。OK。或者擺喺個窗邊咧，係個字向上咯。總之個字對住空氣啦。係啦，係嘛，就唔好冚住佢啦，唔好冚住佢，唔可以冚住佢，係啦。咁但係就但係如果已經住咗一輪先做咧，就未，我唔肯定有冇效啦。因為已經可能有啲朋友已經存在㗎啦。係。入咗嚟咁樣係啦，有好奇怪咯。就未必會有效，或者係唔知佢走唔走得到㗎嘛。係，喂，2-1啊！而家咁樣講。即係兩個話買4個係唔掂嘅，唔係應該咁講啦，即係睇情況啦，即係掂同埋有睇下佢係咪真係喺出邊化。係啦，因為我後來我有一個客啦，就即係有朋友啦，就我幫佢睇屋啊。咁佢咧就住洪水橋嘅。係啦，咁咧就住個村屋噶嘛。咁佢咧就係出咗事之後先揾我嘅，因為佢個仔仔咧有事啊，淨冇係突然間話肺炎，然之後急轉直下，就話有事，即係過唔到呢2萬噶啦咁樣。咁佢就覺得交友古怪，因為佢新搬入去嘅。咁後來我就幫佢睇完之後，其實都知係有嘅，咁但可能嗰個都人哋住得耐過你噶啦嘛。咁同埋其實佢錯咗嗰個程序咯。後來咪翻，其實佢直情喺翻間屋入邊化。
點會咁啊？應該出去化㗎嘛。唔識係啊，佢唔識啊，佢唔識啊，佢淨係翻間屋入邊化，咁其實冇意思㗎嘛。係咯。咪一路喺屋企收咯，就係咁啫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其實佢個 theory 就係話你即係做晒成個儀式係出到去門出邊化，佢喺出邊收就走㗎啦，咁樣咯。所以好多人對呢啲嘢都係或者一知半解嚇，聽啲唔聽啲咁樣啦。係啊，咪即係老人家有陣時真係老人家講嘢冇錯嘅。